你真係有啊嘛！照佢咁講嘅話，其實真係出年或者後年就即係照佢話大話，因為我唔係其實咧，想出軌啊你！咁如果我有朋友佢直頭係日柱，都係丙午咧，咁佢下年咪女嚟㗎，係啊，一定我見親嘅丙午女，都唔係。係因為你唔係佢圈內嘅人啫。唔係我嘅對象。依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見親丙午咧對條仔一定到90%都係唔係臭係，總之會爆炸啦。你做 friend 冇嘢嘅，丙午點解啊？點解丙午對 friend 冇嘢啊？你唔係佢條女啊嘛，你係佢 friend 嚟嘅啫嘛。唔係我 friend 女仔嚟嘅。我知啊，咁女仔都可以同女仔拍拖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丙座午呢個係丁啊嘛，呢個係劫財嚟噶嘛。我日支坐住嗰個位置，係唔係我嘅內心世界？我內心世界啲 friend 度咯。咁咪即係好重視我啲朋友咯。咁我點會啲朋友啫？所以佢對另一半唔好。但係當另一半就唔同啦，有衝突嘅時候，一定係陽刃嘅人係一定係極衝動，一定係咩？佢哋好癲㗎，佢哋嗌交咧，真係唔俾對方瞓覺咧，係會燒咗張被咯。好準啊！點解你可以？即係特登點解你3個講好準嘅？做乜做我係咪？你係想做準唔準定係點樣啊？輸人張被你都話佢冇嘢啊！竟然我仲以為我錯添，我以為我錯添啊！你要印證師傅好準啊！我以為嚇講嘢唔係好惡咯，即係。燒咗你張被，唔係我都唔理，我都唔理你惡唔惡啊！佢對 friend 唔惡啫，你見過佢鬧交未啊？夜晚會燒張。哇！呢下唔俾你瞓覺已經係折磨唔啦。係啊，條仔唔俾佢瞓覺啊。跟住佢燒咗佢張被，係啊，唔俾我瞓覺就燒張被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哦。即係有張被有一半都係窿咗嘅咯，佢影可以做到咁。我想講咧，你呢啲咧走嚟咧配對咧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即係我都你即係揾人入火坑嘅啫。佢唔算嘅，佢唔算嘅。不過佢其實係大女人咯，佢嘅世界自我中心啲咯。同埋咧，你留意下，佢嘅 focus 嘅位係個男人唔俾我瞓覺。哦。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依丙午嘅女人，我坐住個唔係丙午嘅女人，丙午嘅人，我坐住個劫財啊嘛。我內心嘅世界，連我啲朋友都係撐緊我嘅。明明我就係一個咁臭脾氣嘅人，但我啲朋友都撐我嘅，咁會點啊？咪加強我嘅臭脾氣咯。即係理論上喺我哋除咗你之外，客觀而言呢條女都唔玩緊嘢㗎啦，係咪？啱唔啱？但係你唔係咁諗喎，點解？因為你就係佢嘅朋友啊。當你企做咗朋友嘅時候，你嘅心態就係我同佢哋一樣咯。我梗係撐你啦。個男人有問題，佢冇同你講佢自己做啲咩先？冇啊嘛，本身有冇講做過啲咩先？呢個就係丙午嘅人嘅重點。坐陽刃嘅人就係有一種咁嘅特性，啲朋友都撐佢㗎。嘅，即係個男仔喺間房度鎖咗門，佢就揼爛個鎖咯。但係點解個男仔會鎖門先？你唔可以冇咗個前因㗎嘛，你淨係得個後果。咪所以佢啲朋友都覺得係啊，個男人真係好衰啊，做咩鎖到門啊？黐線嘅，你開個門咪得咯。個問題可能喺你個 friend 度都唔出奇。丙午都唔係嗱，首先嗱係想咁講，你根本就唔知道個男仔個八字點啦。咁但係個重點就係、其實我想反映嘅咩啊？係佢啲 friend 都好撐佢㗎。係嘛？你聽得出佢冇話個女仔有問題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個 friend 真係有問題，你會點講佢？其實佢都疏疏地㗎啦，不過條仔都唔係好好嘅啫，係咪？嗱，依個就合理啲客觀啲嚟講，你聽佢講冇話過個女仔嘅，所以從言談你就知啦。點解丙午女會覺得自己係啱嘅咧？因為連身邊嘅朋友都撐自己。一個人原本唔揾錢嘅人，佢無啦行咗個財運會唔會好咗？梗係好咗啦。但係佢會唔會發大達？唔會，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咁嘅人啊嘛。原個嘅性格問題。咁答案嘅問題，你笑咩啫？你真係有啊嘛！照佢咁講嘅話，即係出年或者後年就即係照佢話大話，因為我唔係其實咧，想出軌啊！唔係其實咧，
你諗真啲，你聽翻我幫你批命個錄音啦。其實我暗示過你有呢樣嘢㗎，我暗示過。你小心啲咯。我明豔桃花都可以嘅，我明豔桃花可以代表結婚㗎嘛。咁你係人都知道你桃花咪即係結婚咯。咁你有個戌喺度㗎嘛？你行過午戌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喐動到你個夫妻宮啊？你可以結婚㗎嘛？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啊？我話你有機會有人同你求婚啊！你條仔同你。咁如果無啦啦點會引動到你夫妻宮啫？咁但係丙午啊，咩我一定有講啦。我記得我一定有講。我一定有講過話，你條仔有機會同你求婚，不過有機會求完，如果唔求咪有機會分咯，唔求的話咪有機會分咯，分開個分啊，唔一定噶嘛。所以係咪好多時候有時啲人講唔結就分啊？咩喐動到夫妻宮，端端做乜喐動到個夫妻宮啫？最好乜嘢啊？穩定啊嘛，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喐動到夫妻宮，你逢12年都會喐動2次嘅，係咪？你見翻自己又會喐動，你衝到佢又會喐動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統一喐動，好啦，你就嗱，你聽清楚啦嚇，你又唔好上綱上線啊！唔係喐動到夫妻宮就代表分開啊，代表有波動啫，係咪？咁無啦啦點會有波動啊？咁你嘈交咪波動咯，分開下可唔可以波動啊？你搬出1個禮拜都係波動㗎，係咪啊？都有機會㗎嘛。流年嘅波動。你逢12年總會有2次喐動嘅，你見翻自己。係咪？嗱，你戌年見翻戌係咪喐動啊？好啦，你見到辰係咪喐動啊？咁你係咪12年總會有2次喐動啊？唔通6年就喐動1次，就6年分咗11次嘅咩？咁雖然7年之癢真係咁樣嘅，7年之癢啊嘛，啱啱好7年㗎嘛，係咪？你戌就見到辰㗎啦，啱啱好7年㗎嘛。咁但係唔通逢喐動就代表分開咩？咁呢世人就唔會咩啊？係，咁但係唔一定㗎嘛。唔一定噶嘛，因為你有機會嘈交或者有變化噶嘛，或者你搬屋咧，或者你生仔咧，係咪？唔一定係分嘅，不過話俾你聽，無啦啦有動像，佢 meaning 緊something係有嘢啫。咁唔一定嘅，如果唔係你老豆老母啊，點解到而家都未分啊？20年30年啦，係嘛？咪我知，又係有分咗嘅，咁但係唔係一定噶嘛。好多家庭好慘。就係咁咯，OK。